Hello， 大家好，我係港灣接嘅勁仔嚇。嗱，今集咧又嚟到咗呢個十里銀灘啦，為大家帶嚟一套咧呢個維港半島，亦都係呢個十里銀灘最高卡士、最高質素嘅一個屋苑，193個即做到3個洗手間嘅。單係個主人房咧都有成40個房，非常之誇張嚇。而且佢依家嘅價錢咧已經係降咗落嚟，之前咧最起碼都要成300幾萬起步，依家170萬起咧就可以拎得一套193個積㗎啦，非常之靚仔。咁我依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呢個獨屬於我哋5期同6期業主嘅獨屬嘅一個沙灘上邊啦。咁呢度個沙灘咧就係呢個私營管理㗎啦。嗱，依家可以見到係好多呢種咁嘅新人喺度影緊婚紗相嘅嚇。粗略估計咧最少都有7-8對咁多，因為呢度本身係有個婚紗攝影基地㗎啦，再加埋咧193個積咧係可以直面望到呢個大海一線海景。非常之靚仔，嗰個露台咧非常之驚人，9.5米嘅，係講真啦，喺上邊打羽毛球咧都基本上冇問題嘅嚇。嗱，咁我哋呢邊嘅交通咧就係非常之方便嘅啦，咁亦都係我哋好多港人朋友揀擇喺呢個十里銀灘嘅呢個位置嘅一個選擇，因為呢度咧係每日有30班車往返蓮塘同埋呢個羅湖關嘅，咁嘅上車點咧，依家目前為止咧就喺呢個維港灣5期呢個維港灣嘅呢邊，咁日後咧等佢維港半島嗰邊已經齊全咗之後咧，相信佢一定會再開埋個閘咧過去嗰邊嘅嚇。咁就交通方便㗎啦。嗱，如果大家想揾翻呢啲超級無敵大平層嘅情況咧，就跟住我一齊上去睇樓，陣間見。各位街坊翻屋企啦，我係你嘅私人管家阿勁仔嚇。嗱，呢套房咧就非常之巴閉啦。2 lift 2伙，相當於係1 lift 1伙設計。咁今日咧，我哋睇嘅咧就係我哋左手邊嘅呢一伙啦，193個積，超級無敵靚嘅。咁我哋一齊入嚟欣賞下佢嚇。咁入嚟之後咧，呢度咧係做翻咗個鞋櫃嘅位置，因為依家睇嘅咧係示範單位，咁到時候咧都會有裝修，但係呢啲軟裝部分咧就要自己去處理㗎啦。咁講真啦，佢呢個走廊咧就好嘥咗，因為好闊，唔知做咩好。咁嗱，發揮你哋嘅想像，喺評論區同我一齊探討下都冇問題嘅。嗱，咁呢度咧就可以擺翻幅咩蒙娜麗莎啊，或者家和萬事興啊，整一幅好大嘅畫喺呢度，咁就好靚仔啦。咁呢一個咧係有2個套廁嘅，我哋今日睇，依家睇嘅咧係第一個房間大套廁嘅。咁嗱，呢個房間咧就可以俾我哋做翻個長輩房啊，或者係做翻個即係客房都冇問題嘅，因為房間實在係太多啦。咁呢個最大亮點咧係可以通到我哋主露台個方向嘅喎。咁然之後呢個咧係個洗手間嘅位置啦。咁就都係空間感咧嚟講咧都係 OK 嘅。咁最重點咧係呢度打開出去咧就係直接到翻我哋嘅呢個主露台邊。嗱，咁望翻出去咧亦都係有呢個海景可以見到嘅嚇。嗱，咁呢啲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啦，呢個趟門加埋呢個座廁、鏡櫃、洗手池，全部都係有嘅。咁我哋就再翻出去睇睇出邊嘅呢啲景咧，會更加嘅正啲啦。哇！呢個大廳大家見下，4.8米嘅一個開間，足以咧震撼到你啊！講真，我自己過嚟上次睇咗嗰個149嘅之後咧，再過翻嚟轉頭睇呢個193咧，更加嘅震撼啊！咁呢個咧係新裝修出嚟嘅示範單位㗎啦。嗱，咁我哋就唔好沉醉喺呢度，我哋繼續跟住我鏡頭咧，慢慢睇翻呢一邊先。嗱，2個露台嘅，咁依家係擺咗個2、4、6人位嘅位置。講真，擺翻個大圓台咧，坐翻10個人都冇問題。咁呢一邊嘅開間咧就係3.15米嘅開間嚇。咁層高咧都係按照呢個豪宅嘅標均嚟做嘅，3.15米嘅呢個層高嚟嘅嚇。咁呢度咧就有個生活露台，咁我哋可以喺度擺翻洗衣機、晾衫都喺呢一個位置都冇問題嘅。咁而且呢一邊咧打開嚟咧就係南北對流，因為呢一邊咧係北邊，咁我哋嘅主露台係正南向嘅，咁就望翻出去咧都係啲山景啊同埋啲乸海嘅感覺。雖然景觀唔會好靚，但係咧佢呢邊係夠晒開揚嘅。咁我哋就可以將晾衫、洗衣機咧就擠喺呢個位置咧就冇問題，就唔需要影響到我哋嘅主露台嘅嗰個景觀啦。嗱，哇！呢個講毫不
誇張咁講咧，呢個廚房比我屋企送嘅嗰個房間仲要大，真係啊！加加埋埋咧，佢係好長嘅。咁加加埋埋呢度咧，應該有12個方度，肯定係有噶啦。咁就唔好話即係咩洗切炒啦，你請翻2、3個保姆一齊喺度中餐西餐咩日料喺度從事烹飪咧，基本上都冇問題。再買翻個超級大嘅雪櫃，擠喺呢個位置，絕對係冇問題㗎。咁一見到咧都係呢個交樓標準嚟㗎啦，3件套咧係會送俾我哋大家嘅，係呢個方太嘅牌子，都算係大陸呢邊咧比較出名嘅一個一線牌子啦。咁呢度咧嗱呢個窗咧就要批評下佢，講真咁大廚房俾咗個咁細嘅窗我哋，咁如果係大啲啲咧，可能個採光性咧會更加好。但係咧呢個採光咧都唔差，都係有咁闊嘅呢個即係咁開揚一個景觀俾到我哋啦。咁就再移步翻嚟呢一邊，呢個講咗啦，4.8米嘅開間，呢張 sofa 咧3.6米嘅標準嘅，做咗個貴妃椅，咁就到時候真係呢個咁大嘅空間咧，就睇翻按照自己嗰個設計咧，可能會更加好啲。咁亦都可以參照翻呢個示範單位嗰個設計。講真，你住得係193嘅嗰個設計咧，肯定要按照自己嗰種 style 去設計，會更加好啲，係咪先？嗱，咁我哋就睇翻呢個露台。上次睇149咧，話篤波都得。呢個露台咧，打羽毛球都冇問題。成個露台嗱，我行過呢邊嚟，成個露台咧9.5米嘅一個闊長度，然之後呢個開間咧係有2.6米嘅，好大好大。講真啦，呢個搖椅坐喺度，嘆下個海景，真係正㗎嚇。嗱，即係呢個露台嘅花臣咧就好多啦，篤波、羽毛球、燒烤或者坐喺度嘆咖啡，點樣都冇問題。最重點咧係呢個景咧，講真係好靚嘅，前面咧係一片無際，可以見到成個十里銀灘嘅景觀㗎啦，一直到嗰邊小徑灣嗰邊去，亦都係望得到。咁今日嘅天氣咧就唔係好靚，講真又真唔係好靚。如果真係靚嗰下咧，個海景咧同個天咧混成一色嗰下咧，會更加嘅靚啲啲啦。嗱，咁對面呢一度咧就係呢個維港灣5期維港灣啦，一直咁行過去咧就係呢個3期、2期、1期，咁再過去對面咧就係小徑灣嗰邊嘅位置。嗱，咁就可以見到我哋6樓咧，其實亦都有沙灘嘅呢個位置嘅，咁都係算係比較近嘅一個狀態啦。嗱，咁就隔離嗰伙咧。就係211個方嘅，嗰個已經 full 晒啦嚇，有幸賣咗3套，係啊，嗰個真係好，嗰個轉角露台咧會更加誇張。如果大家真係當時有過嚟睇嘅話咧，嗰個轉角露台咧好誇張。不過依家全部 full 晒啦，我到依家為止咧都有2、3個朋友叫我幫佢揾，我大佬揾唔到啊，等個二手先啦，真係冇辦法嚇。嗱，再繼續望翻嚟，總共咧就4間房嘅，咁我哋仲有3間房咧就喺呢一邊，咁再睇翻。呢個係第2個洗手間，同樣都係咁大嘅 size，咁呢啲就基本上大家望一眼咧就 OK 啦。咁就係呢個窗咧都係朝北邊嗰邊，望翻個山景嗰邊嘅，係啦。正對過嚟咧就係第2間房，哇！發覺佢每間房咧都係做得好大嘅。正常嚟講咧，呢度擺2米嘅大床咧係冇問題噶啦。咁佢依家擺咗張1.8米嘅咧就比較細少少，但係呢個景咧都係冇問題嘅喎。哇！喺呢邊咁過去咧，哇！今日嘅呢個陽光咧有啲意思下喎，有啲好似嗰啲咩神仙下凡嗰種感覺，大家唔知發覺未咧？即係佢嗰啲陽光咧透過嗰個雲咧射落嚟嗰種感覺，真係有啲似嗰個四川峨眉山嘅嗰種咩佛光普照嗰種感覺，我感覺咧原來佛祖就嚟嗰種感覺嚇。嗱，咁就第3個房間咧就係呢一邊啦嚇。呢間房間咧相對嚟講就細咗啲啲，但係咧就用咗呢個榻榻米嘅設計，做咗個1.5米嘅呢個榻榻米。咁呢一邊咧係可以變成咗個工作台咁感覺。如果大家係經常有炒股票啊，或者係炒基金啊呢啲，就可以變成自己嘅一個工作室，就絕對冇問題噶啦。係啦，再轉過嚟，重點嚟咯。跟住咧，你一定要睇下呢個主人房啦，加埋呢個邊嘅位置咧，40個方。我真係想像唔到咧，40個方可以點樣設計？嗱，呢個景咧係最重要嘅。坐喺呢個位置咧，望翻出去咧，亦都係呢個
好靚嘅海景。嗱，咁就呢間示範單位咧設計得就真係有啲單調，除咗個床同櫃咧就冇其他嘢擺喺度。咁我可能都覺得咧，可能真係太大啦，個設計師咧都唔知要點樣設計好嚇。嗱，咁講真，自己買翻住喺呢個40個方嘅呢個大房入邊咧，隨便設計點做都得。太太中意做醫務間咧，就隔個醫務間；咁想做其他啲化妝間又好，咩嘢都好，就全部按照自己嗰個設計 style 去設計咧就 OK 啦。咁設計完之後咧，呢度仲有粒位，嗱個設計師真係諗唔出啦。咁大家幫手諗諗咧，就做咩好啦？嗱，最重點咧就係呢個廁所，3個廁所，最後一個一面嘅櫃。咁呢種設計咧就係唔係幾掂嘅，我個人覺得嚇。因為咧嗱，我哋住得咁大嘅房間咧，同太太住，肯定要一人一個洗手池。我哋早上刷牙嗰下都有盤啦，係咪先？嗱，咁就呢度咧係都係有個好大嘅窗嘅，咁同樣咧朝北邊嘅。咁佢座廁嘅位置咧就係呢個位置啦，分開嘅。嗱，咁樣過去咧就，咁講真啦，一唔係就喺呢度咁啦，中意浸浴缸嘅朋友呢度做個浴缸，咁就有啦。咁就彌補咗149啊、115啊嗰啲嘅不足，就係做唔到浴缸。咁呢一個咧真係隨便做浴缸咧都冇問題嘅咯喎，係啦。嗱，咁成套房咧又帶大家睇晒，咁大家肯定係好對呢個價錢咧係好關注嘅問題啦。咁呢個依家呢一套房咧，同樣嘅景，同樣嘅 size，193呎，170萬咧就可以拎低佢啦。當然啦，呢個咧係按照最低樓層嚟報價嘅。咁如果大家係想揀翻啲中間樓層或者高樓層咧，嗰個價錢咧又會有唔一樣嘅嚇。嗱，咁就打個譬如，按照呢個170萬嚟計嘅情況咧，我哋首期咧俾翻個49萬咧就 OK 啦。咁剩低嘅121萬咧，我哋做翻30年嘅貸款，每個月咧就係5000零蚊。稍等。121萬做翻30年，咁嘅利率咧係3.0，係呢個大陸呢邊嘅基準利率嚟嘅嚇。咁就每個月咧係5101蚊咧，就可以拎低呢套193個呎嘅呢個 size 啦。講真啦，如果真係你想揾翻大啲咧，想住得舒服啲咧，當然呢個193係更加好啦。咁如果大家真係銀碼唔足嘅情況下咧，想揾翻啲更加平啲嘅或者係更加細則嘅咧，咁呢一邊都係可以滿足到大家嘅，由細到大101、115、149到最終嘅呢個193。之前咧仲有個211嘅，咁依家係賣斷咗貨冇啦。咁依家最大嘅則咧就係依家見嘅呢個193。咁如果係想揀翻啲細則嘅咧，亦都係冇問題嘅嚇。嗱，咁如果對呢個維港半島有興趣嘅情況咧，視頻上方咧就有2個頁碼，一個係 WeChat，一個 WhatsApp，都可以聯繫到勁仔嘅。咁無論係想諮詢啲問題啊，或者係想過嚟呢度睇樓啊，咁都可以聯繫到勁仔，我都可以幫得到你嚇。咁今期咧就分享到呢度啦，下期再見，拜拜。